咁呢條片就特別少少，我係會成套片唔剪，咁一剔過咁講我想講嘅嘢，咁我就會 set 個時間俾自己，就係齋1-2分鐘。咁呢條片就係顧名思義地齋1-2分鐘，我係唔會剪嘅。咁點解會諗到呢個挑戰呢？咁首先就係我呢，首先我冇題材啦，係咪先？咁第二就係呢，我覺得我自己成日講嘢口窒窒，咁我就真係覺得好煩啦。咁我又唔想成日剪我啲口窒窒片喎，咁所以呢條片呢，我先唔想剪，純粹係因為我懶。我笑咗啊！同埋呢條片係唔會有放大啊，唔係放大縮細嘅畫面，咁費事俾人誤會我 cut 過套片啦，係咪先？咁其實我已經齋噏咗差唔多成分鐘啦，咁其實我講嘢都唔係好流利嘅，真心。咁點解我想拍呢條片呢？啊，唔係講咗你咩？咁呢條片呢，其實都係睇到人我先想拍嘅，咁但係人哋呢就介紹食嘢啦，咁我呢就喺度揸2分鐘先做乜鬼嘢？其實純粹係冇題材啫。咁跟住呢條片呢，我又唔係好想嘥時間剪，所以我又想拍條片。其實呢條片真係冇乜嘢好睇，咁多位可以走啦。咁其實仲有40秒，我都唔知可以噏乜鬼嘢。咁其實 cut 片呢，我覺得最辛苦呢就係聽我係咁嚟去，口窒窒，好煩。所以呢，我就決定拍呢條片唔剪嘅。咁呢條片呢，就其實都幾特別下，因為呢條片係我第一次齋講嘢唔剪片嘅片嚟嘅。咁有陣時係會有啲突發情況啦，咁可能係有陣時有人 cut 啦，有人講嘢啦，咁我又會 cut 喺度片度啦。咁呢條片係一 take pass 嘅，所以呢，我就算係有人講嘢啊，有啲咩跌 cam 啊嗰啲，我都會擺去呢條片度嘅。OK？話咁快就已經2分鐘啦。好啦，咁呢條片就完啦。咁我就覺得呢個挑戰係好簡單嘅，對我嚟講，我唔知係我狀態好啊，定係我純粹係太緊張，乜嘢都講晒出嚟。好啦，咁總之我挑戰成功，拜拜。